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K&G 嘅新加坡嘅 channel，我係 K 仔。話說今日真係超忙，今日同 G 妹去咗睇樓，一日之內睇咗5個樓盤，分別就係而家畫面上面嗰5個地鐵站。咁講翻點解要睇樓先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就租緊一間 master bedroom 嘅。咁解釋翻俾一啲新加坡租樓唔係好熟悉嘅朋友仔聽先。其實新加坡租樓咧，你係可以租一間 common room 啦，一間 master bedroom 啦，或者係成個單位咁樣租嘅。咁大家就唔好以為咧嗰啲 common room 係同香港嘅劏房一樣，呢度租嘅一房咧，基本上佢本身已經係發展商原本開則已經係咁多個房噶啦。咁所以咧其實就嗰啲房都好大嘅。咁 condo 咧同埋 HDB 咧又會有少少唔同嘅規管啦。HDB 嘅規矩咧其實就會嚴格少少，限制多啲嘅。咁如果想知道多啲嘅朋友仔咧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，我哋都會進一步解釋俾大家聽。咁 G 妹咧之前其實一直都係租開一間 common room 嘅，咁嗰度咧有5間房，住咗6個女仔。因為租 master bedroom 嘅租客咧係一對姊妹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過嚟之前咧，我哋都預咗我哋要再揾過另外一間房噶啦。因為成間屋都係女仔咧，其實對於有男仔喺度都唔係咁方便。咁同埋我哋覺得咧一對夫妻咧應該係需要有自己嘅廁所，咁所以而家呢一度咧其實個面積啊、地點啊、交通咧，其實同 G 妹以前住嗰度差唔多，所以基本上咧就好快揀咗呢度嚟租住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嗰度唔差嘅，除咗係舊啲之外啦，租金同埋面積咧對於我哋嚟講而家咧都好足夠。但係因為 G 妹咧其實就非常之咁中意小朋友，所以咧佢就希望可以揾一間屋咧可以一直住啦，甚至乎可以有邀請爸爸媽媽過嚟幫手一齊湊小朋友啦，又或者可以到時唔需要俾人加租啊，或者係同人哋唔同我哋續約，咁要我哋周圍搬嘅。咁你新翻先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其實係唔會有屋入邊嘅畫面，最多都只會有露台望出去嘅景色啦嘅一啲片段。咁樣做嘅目的咧，最主要都係保障翻人哋嘅私隱嘅。好啦，咁就帶大家睇第一個樓盤啦。呢個樓盤個名咧就叫做 Gem Residence，咁佢就係位於 Braddell 呢個地鐵站嘅附近嘅。咁基本上只要行4至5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屋苑噶啦。咁而呢個屋苑隔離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屋苑咧係起緊嘅，叫 The Ori 啦。咁而家仲未起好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 Gem Residence 嘅外觀啦。然後咧就俾大家睇下佢一啲設施啦。咁其實佢個泳池係幾靚嘅，亦都有好多小朋友同埋屋企人咧喺度游緊水。咁因為畫面咧其實唔係影咗好多，因為都怕影到其他人個樣。咁所以咧我到最後先至會一次過同大家 review 翻我哋嘅一啲條件啊，或者我哋對唔同樓盤嘅一啲意見啊，或者係選擇嘅。咁第二個屋苑咧就叫 Forest Wood 啦。咁呢個屋苑咧其實我自己都想講多少少嘅，因為我哋發覺呢個屋苑嘅設施對我哋嚟講咧係最滿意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其中第一個最主要嘅原因，我哋睇樓都係為咗小朋友。咁我哋見到而家畫面上邊咧都有唔少嘅設施咧係為咗小朋友而設嘅。咁中間其實都仲會有一啲大人都用得着嘅設施啦，譬如有半個籃球場。因為 K 仔我本身咧都會打籃球，咁所以其實都滿足咗我大部分嘅要求㗎啦。相比起一啲香港嘅會所或者新樓咧，其實佢哋入邊嘅設施咧，有陣時我都覺得可能我哋自己未必會用得着啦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哋認為大部分嘅設施咧，我哋都會用得着嘅，包括就係 gym 啦、游泳池啦，同埋 BBQ 場。咁尤其是喺呢度嘅 BBQ 場咧，其實好多個屋苑都係嘅。佢哋同個游泳池咧，其實相距好近。咁你就可以幻想得到第時邀請朋友嚟嘅時候咧，可以一邊游水一邊 BBQ 咧，其實都係幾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覺得呢度對小朋友嘅休憩用地啦，再加上大型嘅設施咧，都係幾滿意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滑輪啦，咁其實一陣間都會有專人去示範一次俾大家點樣玩，而我哋都覺得幾有趣嘅。仲試玩咗一下添。好玩喎！哇！好啦，滑輪示範就睇完啦。而呢度咧一出到去對面咧，其實就會有好多 HDB 圍住嘅。咁當然有好有唔好啦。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會有好多 hawker centre，即係你可以當係香港屋邨入邊咧會有一啲專用嘅 food court 啦。咁呢度入邊咧竟然俾我哋揾到一間專門食點心嘅，而且價錢都相對較平嘅一間食肆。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呢度對我哋日後嘅日常生活嚟講咧，應該都會幾方便嘅。哇！咁快咧就嚟到第3個樓盤啦。呢個樓盤名咧就叫做 Botanic at Bartley。呢個樓盤我哋 total 其實睇咗3個單位，而3個單位嘅開則咧都好接近。咁而家畫面上面見到咧就係佢一啲公共範圍嘅片段啦。其實佢個屋苑係幾靚嘅，而且佢嘅大細同埋佢個價錢咧都好合乎我哋嘅預期。但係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佢完全冇任何食肆係或者便利店喺附近嘅。total 我諗我哋可能都要行成10至15分鐘咧，先有機會揾到商場或者食肆啦。咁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日後放工啊或者係買嘢食啊，都可能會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地方。咁
咁嚟到第4個樓盤咧，就係對 Antares 啦。咁其實呢個樓盤咧，我哋本身都冇拍到任何片段或者唔諗住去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樓盤本身嘅兩房咧，我哋都覺得佢嘅價錢係相對偏貴啦。但係咁啱得咁巧咧，我哋又見到一個兩房嘅單位咧，佢嘅價錢係比平時佢另外啲兩房單位咧係賣得平好多嘅。咁我哋就抱住一個好奇嘅心態去參觀一下啦。咁原來咧，其實佢個單位本身係一房，但係因為佢係位於最高層啦，佢係有資格咧去做一個類似 penthouse 嘅設計嘅，即係一個複式嘅設計。咁佢就自己咧將一個差唔多6米幾高嘅單位咧變成咗2層啦，就自製咗兩房啦。咁其實我哋覺得第時如果有小朋友嘅話，要上上落落咧都唔係咁方便。咁有屋企人嚟住啊，或者有工人姐姐幫手嘅話，要抱住小朋友咧，其實都有啲危險嘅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其實我哋都冇再作多深入嘅考慮啦。到最後一個樓盤咧就叫做 Sturdy Residence， 呢個咧就係由露台影出嚟嘅一小段片段啦。咁你可以望到咧，其實佢露台都有好開揚嘅景色啦，同埋自然光都好足夠嘅。而且佢呢個單位嘅開積咧，雖然都係570尺啦，但係對比起其他我哋睇過570尺嘅單位咧，都係比較闊落，而且栽到好多嘢嘅。咁其中一個我哋最主要睇樓嘅一個要求咧，都係大細啦。咁所以呢一個我哋都比較着重嘅。話咁快就嚟到總結嘅時間啦，咁根據各方面嘅條件，我哋都做咗個 summary， 包括有地點、食物、交通、大細，甚至乎主人房嘅大細啦，同埋去 MRT 嘅時候有冇瓦遮頭，以及各項嘅設施咧，都做咗個總結。咁暫時嚟睇咧，我哋都覺得 Forest Wood 咧係最接近我哋理想中嘅屋企嘅，包括佢嘅食物啦、佢嘅交通啦，同埋佢嘅主人房大細啊等等各項咧，其實都比較滿意我哋嘅要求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仲有咩想知嘅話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嚟緊我哋都會再去多幾個屋苑咧去睇去參觀嘅。咁希望到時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啦。麻煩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